好，而家就日本時間嘅12:25。咁咧今日就入住呢間勁平嘅民宿啦，即係唔會叫民宿嘅，即係俾啲我諗返工人士過一晚嘢嗰啲酒店，又唔係叫酒店咧，好細嘅，睇下一張床、一個電視機、一個雪櫃。咁沖涼咧就頭先啱啱沖完，就要同一班人一齊沖，好似揼骨咁咯嚇。咁就其實都我覺得唔太差咯，如果3000 yen 嘅極之極抵咯嚇。咁最緊要咧帶俾大家睇呢個正嘢，估唔到咧酒店免費嘅，免費4仔可以參觀嘅可以。好啦，咁就收皮先啦，4仔就兒童不宜啦，準備剝褲好，準備嚟料準備。